我哋第二個話題咧，我哋咧就想講下咧，就係紐約市長啊嘅紐約市長同波士頓市長咧 Adams 都係選嘅。咁啊，阿于大哥咧就會講下咧，就係紐約方面啦，係咪？即係話即係前州長咧佢選，但佢個數據好似多過而家嗰個 Adams 係因為係個比例係13%到呢一個係31%，咁所以就係話州長可能個機會係比較大少少。咁樣就想阿醫生咧，你就解釋下呢一個關於紐約呢一個選舉嗰個最新個消息係點樣樣？紐約嘅市長咧 ，Adams 亞當士咧，佢出咗好多麻煩嘅。咁聯邦告咗佢，因為佢同嗰個拜登總統搞得唔啱，拜登總統好多個非法移民嘅日日嗰度嘈，非法移民全部嚟到紐約，咁紐約用咗好多錢，佢講佢冇錢拜登總統唔俾錢，咁樣咧，民主黨嘅總統咧對個民主黨嘅市長咧唔係好客氣，佢去華盛頓投訴咧，佢即刻有個 FBI 啦同埋聯邦個檢察官收咗佢個電話，準備告佢，咁佢有啲麻煩。咁告佢嗰時咧，佢嘅好多敵人咧，都叫話我啲州長有權免除佢嘅 job。咁州長咧，嗰時就未定。咁第三方面咧，因為佢有咁多麻煩咧，所以佢嘅市政府嘅內部咧都有啲唔同嘅聲音㗎啦。幾個副市長咧都好似有啲。唔想同佢做同佢搞同佢搗蛋啊！所以呢三方面咧，但係咧呢個市長都幾聰明啊！佢即刻同特朗普靠攏。咁特朗普上咗台之後咧講：我哋聯邦檢察官唔告佢啦，呢件事冇啦。咁州長咧，而家嘅州長咧係女州長。咁而家嘅州長咧唔中意前任嘅州長，所以特別驚嘅前個州長咧選乜嘢？咁如果選到市長之後，如果州長以前嘅州長科莫咧選到市長之後咧，下一屆咧嗰個女嘅州長咧就好難選噶啦，因為下低個紐約市嘅票最多啫嘛，所以佢唔希望嗰個州長當選，州長出嚟選市長，所以咧佢講我唔會免除嗰個亞當斯嘅job，所以佢做市長。第二個問題冇啦，第三個問題咧。佢有4個副處長辭職唔做啦，咁Adams 講最好啦，佢4個副處長都嗰個薪都唔係我呢度，佢走咗最好，所以而家新方面咧，佢都唔錯，但係咧以前嘅州長啦，突然宣布佢又選啦，以前嘅州長咧大家都知啦，以前移民嗰時咧，呢個州長全美國都有出風頭嘅，日日。喺電視喺 radio 同大家講，大家好開心。但係咧，佢又出咗事，最尾又出咗事，性騷擾嘅事。10幾個佢嘅職員啦，告佢，咁佢最尾落咗台。而家嘅女州長上咗台。咁而個州長咧，佢知名度好高，所以佢啱啱出嚟啦，31%。啱啱 Billy 講咗31%。我哋而家 Adams 11%，仲有其他6個候選人喺嗰度爭，加埋7個，係嗰度爭嘅市長嘅 job。31%咧係而家嘅31%，但係咧以前嘅檢察長咧，紐約嘅檢察長咧支持紐約市嘅嗰個市長有出嚟選，嗰個市長針對邊個咧？嗰個市長針對唔係而家嘅市長。針對以前嘅州長，所以佢個目的咧係擋住嗰個州長，所以而家好戲連篇啊！而家紐約市嘅市長選舉咧，而家睇下州長最高個民調31%，咁市長13%，但係過1-2個月之後咧，或者有啲變化。我諗而家個市長咧最重要咧，佢個黑人嘅選票咧都係好穩固嘅。係嘛？如果佢嘅黑人嘅票唔喐嘅，唔動嘅咧，唔流失咧，佢應該冇問題嘅。而家個州長咧，而家紐約嘅州長咧，Hochul 咧
都需要佢係留低呢度幫佢嘅手，所以嗰個而家嘅州長會支持佢。咁啊，反對以前嘅州長，所以以前嘅州長而家民調好高，但係過咗一陣咧，嗰啲好多事會出嚟㗎啦。冇錯冇錯，就係仲有嗰班女人咧，上次咧嗰個檢察長啊，佢因為佢辭職唔做啦，所以 drop the case。但係而家佢有選舉啦，又全部有準備出嚟啦，係嘛？所以啊，呢個係紐約市長嘅選舉，咁啊係7個人選，但係第一而家第一名咧係康莫州長，以前嘅州長，第二咧係而家嘅市長，我諗咧最終咧都係而家嘅市長咧會當選嘅，係嘛？因為佢仲有市政府嘅資源啊嘛。仲有時間可以有時間仲佢仲可以邊個有乜嘢咧？而家佢嘅態度都好過以前啦，以前有時好硬嘅，而家都大家傾下偈啦，嗰啲有咩事都可以溝通啦，呢個係好㗎。咁啊，紐約咧就即係好熱鬧啦，7個咁多。非常熱鬧。但係波士頓咧就即係點講咯？嗬，波士頓咧就呢文你要睇下啦。嗱喺嗰次即係3月5號嗰日咧，即係咧就係2日前。係啦，咁咧就有4個市長嚇，紐約市長啦、芝加哥市長啦、丹佛市長啦，包埋波士頓市長，咁咧都係俾即係人哋嗰啲聽證會要嗰啲聽證會就要佢哋解釋。即係話對於個難民嗰個處理嘅方式啊，咁另外3個市長咧就 OK 啦，佢話我哋會配合聯邦政府嘅指令咧，我哋就去做啦。即係話喺48個小時之內，如果揾到有犯罪嘅人，即係發現下，我哋就即係捉咗佢，然之後交俾 FBI 啊咁樣。但係咧就啱啱40歲嘅 Michelle Wu 咧，佢又奇怪喎，佢咧就帶埋咗警察局長啊，佢市府所有嘅人啊，同埋啲市議員啊，咁大家去到。仲預咗65萬咧，同政府打官司喎。佢就話咧，佢係指責咧，就係話特朗普政府咧侵犯咗個憲法嘅權利啊。咁樣其實即係以佢係一個即係佢係一個律師，佢本身係一個律師，但係而家仲要揾一個律師咧，即係同佢打官司要900幾蚊一個 hour 咁啊打官司，但係預計佢哋呢一個費用咧，咁同埋波士頓都有2個埠仔嘅地方咧，喺度告緊特朗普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咁樣嘅情況之下，係得佢一個。咁本來佢好有，即係佢有冇機會連選咧？大家都會擔心，因為有一個有前路啊，嗰個嚇 Joseph 咧就係嚟到咧，佢就係呢一個叫做新英格蘭咧愛國者基金嘅主席嚟嘅。咁即時喺上一次咧。就即係上一次阿 Michelle 選舉嘅時候都捐咗1000萬俾佢，但係佢就而家佢咧就嚟參選，咁同埋最重要佢所講嘅問題咧，佢第一次嘅演講大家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咧麻州咧真係太多啲單車徑，咁令到個市面上咧即係好多，咁都變咗啲卡帕又變咗冇晒啦，咁同埋路面就變咗窄咗好多啦，咁樣佢就話如果佢能夠當選咧。佢首先要解決咗呢個問題先，咁但係當時係咁樣樣啦，但係估唔到5號嗰日佢仲咁強硬，講話佢覺得即係特朗普政府係干涉咗波士頓呢一個嘅憲法，同埋應該要做嘅呢一樣嘅嘢，咁所以你覺得佢係咪都好危機咯？因為 Michelle Wu 咁強硬咧，因為佢係師承Victoria Warren。個麻州嘅 senator 佢係佢個學生嚟噶嘛，所以佢有翻Warren 嗰一貫作風。我記得我時任中華公所主席2019年嘅時候咧 ，Michelle Wu 即係佢下一年佢嚟選舉，佢都有嚟中華公所拜訪過我哋，即係想了解下我哋唐人街嘅社區又有邊個團體係比較即係擁護佢啊。或者有咩俾啲意見佢可以改進啊咁樣嘅，咁我上年兩個禮拜咧，我亦同呢個 George Clapp 大家坐低有傾過，即係好短暫時間。咁我覺得咧，Michelle Wu 咧有個勁敵，係佢嘅選情唔係咁樂觀。我覺得如果因為佢又有錢啦，有即係以錢財同埋呢個人才啊嘛，佢都係人才嚟噶嘛。係啊。
咁加上2日前你講嘅，我都有睇嗰個聽證會，Michelle Wu 一直俾人攻擊。係咯。佢嘅態度俾人攻擊之下咧，佢態度梗係要防衛自己啦。但係佢防衛嗰幾句出嚟就唔係好 make sense 嘅，係咪？好似頭先你話65萬請個律師團，用係捉公帑嚟嘅喎。係啊，係波選嘅公帑去請個律師團，就係為咗個聽證會。係啊，聽證會。同埋即係過後佢哋仲要 follow 好多嘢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個移民政策又係唔同啦，特朗普啦，而家特朗普當世，你唔能夠咁樣噶嘛，係啦。加上佢2個禮拜前波選，有一個持刀斬人案啊，係咪？一個波選警察就為咗唔想嗰個現場或者真係會有人傷咗咧，佢就殺死咗嗰個持刀嗰個。但係 Michelle Wu 跟住嚟咧，佢就係向持刀殺人犯，即係唔係殺人犯啦，即係有機會做殺人犯啦。佢係向呢個家人道歉。咁你點可以？因為個警察開槍，我話亦即係有佢警察有維持治安嘅個責任喺度噶嘛。佢開槍或者真係佢覺得現場或者真係會有人傷亡咧，咁佢即係喺未有個嚴重性增強係啦，佢殺咗佢，或者佢真係唔係話個開槍咁準噶嘛？有時啲嘢係嘛，就係真係佢傷咗，佢就死咗。但係你作為一個市長，你應該去 support 警務人員，佢係警務人員係幫你做嘢噶嘛，係幫成個政府做嘢噶，成個 city 做嘢噶嘛。但係你去同呢個殺人犯嘅屋企人去道歉喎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已經係非常減分啦。所以如果真係即係有呢啲咁 negative 嘅嘢出嚟咧，咁我對 Michelle Wu 唔係咁樂觀啦，或者希望能夠剩下啲大半年可以或者挽回啲聲望，但係而家以人力或者財力都係好困難。因為 George 我同佢傾嗰時，好似你頭先咁講，要變啊嘛，個 city 要變，你唔能夠好似你話啲單車徑大家都認為單車徑係冇乜用嘅啦，喺個道理，咁咪係咯。係全個波士頓都有單車徑，全部都有單車徑。係咯。但係有冇用咧？有冇實質用途咧？係冇嘅。係咯。好空咁所以你好似唐人街咁，嗰啲車都好難，啲貨車送貨都好難轉入嚟啦，係嘛？因為單車徑佔咗原來嘅差唔多1/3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或者都係咧，都係或者我都係對嘅選情唔係咁樂觀。咁佢不過始終後生嚇，始終後生就係一個機會咁即係好似 Elizabeth Warren 咁嗬，即係提攜咗佢，因為佢喺呢個哈佛嗰個法律學嗰個教授咁提攜咗佢，咁後邊亦都一班人咁嚟到即係捧咗佢上台嗬，咁但係經驗唔係幾夠，同埋佢即係太過好似表達家庭意識好強咁樣嗬，好似我哋春燕佢哋一家人嚟嘅，咁一家有3個 BB 啊，兩個仔一個 BB 女，跟住佢先生同埋佢，咁佢又唔中意坐警車嘅喎，又要自己揸車咁樣嚇，咁大家要等佢，咁跟住佢去嗰個5號咧去即係辯論嘅時候，佢都抱埋 BB 去嘅喎，咁所以就可能人哋會覺得。男女平等唔係即係將個家庭即係強化呢個家庭呢個親情為主可，其實你都可以獨立出嚟。我睇過好多嗰啲留言，譬如佢好似就係呢個華盛頓嘅聽證會啦，上完之後喺 YouTube 咁我都有睇佢啲好多留言，差唔多70-80% 都係即係詆毀佢嘅。同埋佢即係我大家都。即係唔敢話承認，波選其實係一個非常歧視嘅城市嚟嘅，係你能夠非常歧視嘅城市嚟嘅。如果你用一個亞洲人一個黃面孔去做市長咧，我諗意大利人意大利區黑人區黑人區嗰啲都唔係話咁中意，即係咁 support 你咧。譬如如果你真係為咗唐人街做啲嘢，佢就話你偏心。但係如果你冇為唐人街做嘢咧，
唐人社區又話你自己唐人你都唔幫，所以有啲吃力不討好嘅。佢又太後生嘅，太後生，佢嘅政治背景唔係咁強，好 smart 嘅女人，但係就真係如果係咁樣有失敗咗，其實係啊，即係個政治前途就會冇咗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啊講起咧選舉咧，咁啊即係呢大哥冇，即係我大鄉里嘅話啦，即係你咧就講咧嚇選嗰個咧就係紐約咧65區 D 就係你選，65區 B 就係另一個都係記者出身嘅朋友選，你可以介紹一下。但係我哋又諗下，係咪淨係紐約先有呢啲選咯？我哋好似見到波士頓冇呢樣嘢。呢個係叫做咩 D？係咯，District Leader。District Leader 咧，呢個係冇人工嘅。係。呢個係民主黨入邊嘅 job， 但係民主黨咧，因為民主黨係紐約第一大黨咧，佢全紐約咧。分150個區，150，從1到150，所以我哋咧係 Manhattan 啊 ，Downtown Manhattan 啊，係65區，個65區咧，因為呢個區人口多啲，所以又分咗4個部分。咁啊，呢個65區咧，分4個部分咧，有 A、B、C、D 4個部分。係。A 嗰邊咧，華爾街啦呢邊，咁嗰個 B 咧，河邊東河邊嗰個 B，D 咧都係唐人街同埋小意大利。我代表嗰啲代表咗10年啦，就係呢個係乜嘢工作咧？都係民主黨等於呢個區嘅民主黨個代表。咁有民主黨有咩大會咧？我哋參加。民主黨嘅曼哈頓嘅大會咧，我哋有投票權。對於法官咧，我哋有發言權。法官嘅候選人，對於嗰啲參選市議員啦、州議員啦，我哋都有表達言嘅機會。同時咧，我哋唐人喺政治方面咧，而家有啲好表現，但係咧喺民主黨入邊咧冇乜嘢聲氣，冇乜人出聲。但因為民主黨咧係紐約市、紐約州嘅執政黨，如果你入邊冇聲咧，咁黨嘅政策咧都冇辦法影響。我哋希望咧，我哋民主黨咧回歸中道，呢個係我哋唐人嘅思想咧，唔希望咧民主黨咧過分偏一邊。以前咧左派提倡，咁而家民生有啲變啦。特別我啲過去幾年咧，我哋爭取啲華人黨員，爭取我登記咗幾千嘅民主黨嘅華人嘅黨員，所以而家民主黨咧入邊我哋唐人發聲咧，都有啲聲音佢可以聽到嘅。所以今次嘅參選，我好開心啦。以前單前紐約市咧嗰個區領袖咧有70幾個，唐人單2個，而家加埋黃地先生嘅參選咧，咁可以增加一個都係好啦。對我啲唐人咧，民主黨入邊嘅發言咧都有啲力量。民主黨咧執政黨，共和黨梗係好啦，但係咧我哋紐約市咧睇唔到乜嘢共和黨喺呢度活動嘅，所以你會個共和黨咧同你簽個名都好難。所以呢件事咧，係代表嗰啲唐人係民主黨入邊出聲，呢個係最大個功能。咁個選舉嘅日期係幾時啊？選舉嘅日期6月24號。選舉咧都係全部民主黨黨員咧喺呢個區投票。如果冇對手咧，咁唔使投票啦。但係到而家為止咧，唔知有冇對手。投票嗰啲係民主黨員啦，抑或係社區人士啊？民主黨黨員，你必須係民主黨嘅黨員投票。但係投票都係紐約市紐約市主辦，同其他嘅市議員啦、參議員啦都一樣嘅。係，但係嗰啲係後邊啲雖然係雖然係民主黨入邊嘅job，但係都需要
經過投票，係經過選舉局嘅投票。所以咧，而家係第一個階段咧，第一個階段係推薦。我哋需要有500個黨員推薦。呀，但係我哋係爭取1500。點解爭取1500咧？有時你同佢你係咪民主黨啊？係，我識你同你簽，但係佢唔係民主黨嘅，打好啲關係。到時有查出嚟，呢個唔係民主黨同你推薦，所以一定有1500個。所以而家係第一個階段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完成嘅1500個簽名啦。